好開心嘅，因為我細個嘅願望就有兩套嘅，即係政府嘅電視劇我想拍嘅，其中一套就係叫做《廉政先鋒》啦。但係我咧就都諗住我做 ICAC 嘅調查員嘅，但可惜之時我都做咗個反派，我都做賊嘅，即係永遠做貪污嗰、那個。今次亦都唔例外嘅。我呢個角色咧係一個機電工程處嘅，都算做高級嘅公務員啦。咁就負責去。去睇一啲樓宇嘅，即係嗰啲工程啊，然之後批核嘅，咁啊撞到一個好識嘟嘅世界仔，阿阮兆祥啦嚇，佢睇個樣就知噶啦，各位觀眾睇個樣知係世界仔嚟噶啦，咁喺啲咁 fit 嘅世界仔嘅誘導之下，咁我自然梗係貪噶啦，有著數梗係攞噶啦，我貨唔單止係著數喎，仲有靚女咧，有好嘢食咧，所以就出咗事啦。咁你想知點樣出事或者過程點嘅？咁梗係記得留意《廉政行動2009》，你就會知道乜嘢叫做貪污，千祈唔好踩線。